好多謝各位嚟我個直播嚇。而家我呢個直播咧就講風生水起嘅嚇，咁啊乜嘢都可以講㗎嚇。咁又關於係易經啊乜都得嘅嚇。咁咧就多謝家人們啦嚇。咁啊扎古拉圖扎古拉士嚇，咁就希望大家咧入咗我呢個直播間咧，就希望大家開心啲。咁有咩咧就可以幫大家講嘅，乜都講得嚇。得閒咧就俾啲心我啊，或者係關注下我啊 ，OK 嘅嚇，係嚇。咁啊多謝大家家人們啦，或者我啲 fans 入嚟嚇，好嗎？好啊好啦，好啊好耐冇見咯喎，阿 Betty 你真係好耐冇見咯喎，呢排幾好嘛？桃花姻緣 OK 嘛？唔 OK 又甩咗碌啊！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甩咗碌唔好意思啊！唔緊要，我知道嘅，因為你係屬於你係88年嘅，屬龍嘅嚇，戊辰年嘅，咁你甩咗碌唔緊要啊，咁我就用翻隻雞啊，龍鳳呈祥入翻個局啊！因為個加埋隻羊咧更加好嘅嚇，羊咧今年咧有個太陽星入命啊嘛嚇，咁啊帶住羊仔啊，或者係攬住羊仔瞓覺就俾你攰㗎，咁啊希望桃花翻嚟咯，係嘅。好啊，大老闆點啊？點啊？阿強少點啊？你嗰個壽司店 OK 嗎？唔 OK 啊？唔緊要，唔 OK 都唔緊要。咁啊希望你咧就因為而家7月啦，咁希望五鬼運財啦，咁啊放下啲溪錢都 OK 嘅，放下啲雞錢啦。每日收工咧都係放呢個7張溪錢咁樣，希望你生意興隆啦，好嘛？咁啊希望咧壽司店越做越旺啊！因為呢個月份咧就係五鬼運財啊嘛，係嘛？呢個月就係中元節嚇，希望你咧福星高照，好運齊來。係嘅，我知道，你係屬甲戌噶嘛，係你係甲戌噶嘛，冇問題啊嚇，咁啊記得咯嚇，知唔知啊？好，美麗，哇，好耐冇見喎，美麗點啊？下個月就去名古屋旅行。好嘅。嗱，去名古屋旅行你特別交會小心啦，因為你自己咧就豬嘅，95年咧就豬嘅，咁啊當然啦就豬咧就同個馬咧就水火為既濟嘅，得唔得？咁因為日本咧屬於東北面嘅，咁啊就特別小心啲天災橫禍風災嚇，交會小心啲。咁啊帶住一包我平俾你嘅土葉啦，跟住咧就4粒呢個係土核啦。咁跟住咧就3粒個欖核，咁就 very good 㗎啦嚇，咁就增加到你個運氣興旺啦。揸車交會小心嚇，名古揸車交會小心，知唔知啊？咁啊冇問題㗎啦嚇。係啊，富貴人，哇，富貴人，好耐冇聽你聲音啊，富貴人，得閒拉下我嚇，睇大家係俾啲心啦，俾個小紅心我啦嚇。係嘅，富貴人，屋企擺啲咩地氈啊？上半年就過咗啦，而家立秋過嚟緊啦嚇。呢個月份咧就係啱係屬於丙申月嘅，身為馬騮金，咁咧就金生水，水生金，咁你個門口就向北嘅，咁啊擺翻張粉藍色嘅地氈啦 ，very good 㗎啦，好冇？金生水，水生金啊，財星入命啊嘛，係嘅，擺張係，如果係得嘅就36寸啦。長方形啦，36寸乘24寸都 OK 嘅，好嘛好，祝願大家福星高照。好啦，我哋落播啦嚇，得閒俾啲心我啦，好，拜拜。